今日就等香港設計師話你聽點樣做。係圍繞翠山莊，咁我哋一齊睇下呢個3房2套廁嘅一個單位。你睇到咧呢個位置咧，我係啱做完泥水工程鋪磚啊，係公司嘅師傅手工咧係非常之精緻嘅。咁我哋每一個位置咧，我哋會做翻一個開孔嘅處理啦，包括來去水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呢個下水道咧，我哋亦都會做一個4邊形嘅開片，係啦。咁咧令到務求令到嗰個去水咧做得好嘅，亦都做翻個瀉水啦。咁喺我哋身邊呢一個位置咧，做咗一個海棠角，咁咧就暗邊係啦。咁咧呢個位置咧，好多業主都好中意嘅。咁我哋就唔會做一個簡單嘅工序啦，簡單磚搭磚咧，其實嗰個效果會冇咁靚。咁我哋而家即刻睇一睇呢個位置電掣位啦，亦都會開翻個窿位，係啦。咁喺我哋呢個位置洗手盤啦，洗手盤嘅窿咧，我哋都會做翻一個去水儲翻個位置，咁咧方便我哋連接翻洗手台個來去水。咁啊，大家睇到呢個單位中唔中意咧？如果你哋想2025年、2026年可以有一個咁靚嘅廁所，咁快啲 PM 我哋啦！冇頭緒，快啲聯絡我哋啦，或者睇我哋更多主頁嘅分享影片。